100蚊開頭就可以任食現切新鮮牛肉，主打牛肉部位都係靚嘢。聽講鍋底仲要唔使額外收錢，係咪吹水㗎？平時澳門鍋底加油碟差唔多成嚿水喎。好多網紅介紹㗎。牙刷，哇，仲有咁多款火鍋配料，有冇咁誇張啊？但係我係唔會中計嘅，仲有燒烤選擇。哇！你睇呢度得好多嘢食咯，仲有冰糖雪梨糖水都有，實現你嘅冰粉自由。紅燒牛肉麵入邊嘅紅燒牛肉同埋公仔麵同時自由，你有冇試過啊？鮮榨橙汁同埋西瓜汁同時自由，你有冇試過啊？哇！你嗌咁多嘢食，食唔食得晒㗎？嘥晒啲嘢陣間。呢度任飲任食啊！點為之任食先？即係鮮切嘅牛肉任食，啤酒汽水同鮮榨果汁都係任飲，仲有100幾款火鍋配菜，我真係唔知點選擇好，真係要翻屋企諗一諗先。得個任食冇意思喎，啲牛肉質素得唔得先？幫你試下佢，哇，好有新鮮牛肉嘅滋味咁咯，新鮮現切牛肉真係爽，冇咁誇張啊！真係㗎，你快啲試下。佢呢度仲有吊龍啦、匙餅啦、空油同埋五花展。佢呢度表面上咧就100幾蚊一位，但實質上咧佢個配料同埋啲醬汁咧都係唔使收錢嘅。咁咪即係100幾蚊一位，冇任何隱藏式消費，咁有幾爽㗎喎！係咪好正咧？唔好介紹錯咧。嗱，好似啲吊龍匙餅五花件咁靚嘅部位咧，對淥嘅時間係好有要求嘅。吊龍咧就6到8秒，匙餅咧就8秒，五花件咧就8到10秒。 6個牛肉啫，使唔使咁多要求啊你？你對牛肉有翻啲追求啦，得唔得啊？呢間嘢咧主打新鮮牛肉，好多網紅都介紹過嘅。保守估計，我應該可以食佢18盤左右。大食嘅女人真係特別靚嘅，你要記住，呢度雪糕甜品都係任食嘅，眼闊肚窄，邊食到咁多嘢大佬？所以可唔可以食到咁破產咧，都憑你本事啊！呢間嘢咧就九州道嘅譚三娘，如果你咁啱經過呢度咧，你一定要過嚟呢度試下，唔係講笑，呢間嘢真係勁抵，下次過嚟一定要翻桌佢。